減一減一減一。今日進展良好，零交流，我做得到的，我做得到的。做咩好似嗰啲邪教咁撚樣？我做到嘅，我做到嘅。多謝謙樂人100小奇點，你俾頭抽團咩嚇親人啊！今日影埋 Checky 上面，唉，益下你哋啦！唉，上面益下你哋啦！唉，費事懶得換衫，真係唔使多謝我。今日係益大家嘅，大家好好珍惜呢一日啦。開 cam 再加播波台已經係少之又少噶啦，因為少之又少咩？唔想睇？不過鬆弛人又唔睇得咯，鬆弛人唔睇得咯。唉，一陣間佢老婆見到又唔得啦。陪我揀咩衫啊？蝕底晒啊！講真，今日真係。其實呢件都 OK 啦。其實佢有粉紅色咯，但係我唔想着粉紅色。算啦，有人睇好過風塵。護士頂帽啊，你識唔識㗎？要唔要我幫大家打針針啊？OK 啦。有啲短咯，不過算啦，可能我高啊，着呢啲係嗰啲日系嗰啲衫嚟嘅，自己打得㗎啦。喂，火車，邊個未上車？快上車！大拿起嚟，好難聽啊！呢個名，你去做啲咩呢？你頭先明明喺度開台，點嗌啊？呢個好柒咩？藍色唔多吸引，我屌你啊！我覺得唔買呢個。邊度似尿片啊？你頂帽係咁樣。依家好興呢啲帽啊，真係唔撚識嘅。唔許爆棚啊！啲病人懷疑。陳換金話佢今日抵受咗條女嘅誘惑，唔知真定假。奶奶晚上好。喂，我是最愛你的咩料啊？乖點解依家直接叫咗我做奶奶係乜撚嘢事咧？我想問下。乜撚嘢事啊？依家直接叫我做奶奶係咩事咧？仲有邊個未上車啊？快啲上車啊！就嚟3呢火車啊！我唔係叫你，我叫奶奶。今日劈音麻麻地。嗰個魷魚遊戲嘅名單，你哋有冇睇啊？佢好似仲有得拍嗰啲原味衫喎，好溫癲喎！我做得到，你做唔到，你做唔到。個名單唔見我係好正常㗎，我咩卡士，人哋咩卡士。期待魷魚要多謝紅燈人嘅100小奇點，三人車。預告片未睇喎，睇咗啲咯，我唔係好睇得明。
睇咗少啦。幾時買完未衫？呢件得唔得啊？呢件都好貴咯，呢件貴過我平時着嗰啲衫咯，屌你，成4嚿幾水。咩啊？你圖其一啫，啲低級節目襯你唔起。咪咯，連掌門人都請埋，咪嗰個佢都識揀嘅，佢唔會請曾志偉。洪天明 OK 嘅，洪天明係咪洪金寶個仔啊？我想問下。多謝型格先生續訂25個月。但我冇諗過洪天明，我覺得佢參加都 OK 嘅，但係我冇諗過錢嘉樂都肯參加咯。我以為佢哋會請咩啊？我哋以為佢會請小薯茄咯，但係佢哋竟然冇請小薯茄咯。Lily 醬，嗨！古天樂都唔知真定假。啲人話撞咗運動會宣傳，哦，即係咁啱嗰期佢哋搞緊小薯茄運動會。其實我唔明點解嗰啲連登會話咩要請我同埋達哥咯，其實完全唔同卡士咯，完全唔係嗰皮咯，人哋嗰啲全部一線，撲街！我哋呢啲喂達哥都係一線嘅，我呢啲撲街3線，點會請我呢？我想問下。應該撞咗期吧。有請，但係佢冇去啊。你中間都有條線。奶奶好大，我希望大家唔好 focus 喺個奶奶度，唔該。真係好核突，乜撚嘢奶奶好大？點解冇嘅？點解你打咁得閒號月餅冇嘅？請問直播入面嘅日系 idol 係我哋識嘅麗姐去咗邊？姐姐喺度。我在這兒。麗姐冒號，我要新出到條乜嘢啊？邊個3週年啊？冇啊，冇衫着啦，因為已經冇衫着啦。團仔係咁唔知咩，好似發咗癲咁，係咁喺度狂跑。咦？
佢狂跑嚟跑去。跟住我見啲人，因為咧佢呢單嘢搞咁大單咧，咁我有睇下脆嗰啲人嗰啲 comment 評論咯。跟住有啲人就話 Lolly Talk 霸晒啲位，話咩嚇 Lolly Talk 有 Lolly Talk 點解冇 Collar 啊？跟住有啲人就問點解唔叫埋 Mirror 嚟玩啊？跟住又因為佢哋話 Lolly Talk 8個人都有去玩啊嘛。其實 Lolly Talk 揾一半人揾一半嚟咪算咯，咁樣根本只係唔俾佢哋賣。都係嘅。其實講真咧，如果佢哋請 Mirror 去，咁 Mirror 又肯去喎，咁跟住咧，咁尤其是阿姜濤嗰件原味衫咧，哇！一定啲炒幾十萬咯，我嚴重懷疑。又細聲，自己較大聲啲啊！跟住就幾十萬一件衫，嗰啲姜糖一定爭崩頭，跟住幾十萬一件衫。但係佢哋個獎金其實得10萬蚊嘅啫喎，第一名即係贏咗嗰個得10萬蚊嘅喎。佢負債一個人負債20萬喎，佢贏咗呢10萬蚊，其實都係唔夠嘅喎。你講即係啲人講到佢哋差人20萬咁玩呢個遊戲都幫補唔到啲咩㗎？講真。屌你10萬蚊就唔撈咩？唔好戇鳩啦！你都好笑啊！講真，屌你10萬蚊，人哋一個月人工都唔止啦。00011係邊個嚟㗎？多謝晴天仔仔續訂50個月。鄧兆尊最窮嗰陣有1億。鄧兆尊唔係不嬲都好有錢嘅咩？你可唔可以直接講個名出嚟呢？你唔好 send 啲 link 出嚟得唔得呢？你係咪 cos 緊哆啦 A 夢？吓？點解你變咗小迪嘅？你唔係中意仙利人嘅咩？你唔去 bid 仙利人件衫，你走去 bid 小迪件衫？100件衫，7位數唔知喎。我保守估計佢哋搞呢個節目用咗7位數，可能我當300萬咯。300萬除100，即係每件衫要賣3萬蚊先回到本喎。小迪件衫過10萬嚇，我覺得應該未必喎，應該又唔會去到咁貴嘅。唔係佢哋搞呢樣嘢就係想回本嘅啫，咁就係睇啲人肯俾幾多錢咯。不過香港咁多有錢人，OK 啦。淨係件衫20萬，真係啲有錢人咪會去買咯。唔知佢會唔會公佈呢？即係唔知佢會唔會公佈嗰啲衫最後 bid 到幾多錢呢？小麗，你條底褲都唔知，你係戇鳩嘅，佢鳩噏啫嘛。佢講就話5000，係咪真係5000啊？仆街！講就話5000啫。
其實佢哋會唔會要求自己 bid 翻個底價，咁就唔會有人冇人 bid 咁難睇？個底價幾多？500，有啲唔一口價呢，即係佢每一口價都係加500咁樣，即係500、1000、1500、2000咁樣。你拎你 PDQ 件戰衣出嚟，可能值5000蚊，哇！咩啊？值5000？點解我即刻賣啊？仲喺度啊？有冇人買？5000即賣5000蚊，哇！我即刻賣，我即刻賣。講真，PDQ 戰衣有啊，仲喺度啊！我要攞去賣啦，頂唔住啦，好窮啊！屌你！你係咪俾5000蚊我啊？我即刻賣俾你。底價3000蚊小迪，你一定唔得，一定唔中啊！唔使揀嘢啊！講真，送比例啫，咩撚嘢嚟㗎？屌你！人人都係小護士，首歌咁撚似嗰啲弱智歌嘅。宋碧麗姐。好似弱智嘅首歌。啲人話要買霞姐，我見到霞姐我見到8000蚊啊！你哋自己諗啦。有人出價8000蚊買霞姐嗰件。我覺得你係唔知佢叫咩名啫，你一定知佢係邊個咯，你一定有睇過佢啲片，覺得好笑。Lollytalk 係某啲成員會好貴咯。人人都係小護士。Lollytalk 應該係一啲成員會比較貴咯。我屌你啦，同我差唔多樣，你索撚咗啊！你傻閪！你傻閪啊！我想問石子可唔可以攞微波爐叮啊？啦啦啦 ！Elmo song 可以定 no 呢？請問有我鍾意得啊，會爆咯！唉，我買咗個意粉。直接食算，唔撚叮。哇！
杯奶茶擺咗咁耐，啲冰都仲頂得住，擺咗2個鐘，啲冰都未撚溶。麻麻地，好難揾到一間好飲嘅奶茶。依家，我估咯，呢拖最後個價都唔會低，但基本上有幾個比較低啲嘅，有幾個高到戇鳩。阿妹、Yanny、Cindy、Elka 嗰啲應該必到戇鳩。點解大家諗到咁負面呢？咁你會攞？如果俾你揀，你會攞幾多錢必Cindy人啊？搞乜撚小麗？唉，係咪好靚呢？4-5萬走唔甩咁撚貴嘅咩？得隻肯尼人咩啊？好醜！奶奶個心好痛。奶奶個心好痛。有冇食過呢間金龍？我見以前呢，我個 app 冇得嗌咯，跟住呢排有得嗌，我就試下呢一間新嘢金龍嘅意粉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肉醬意粉啦。平時就係呢個披薩克意粉，我話最好食，唔知呢間頂唔頂得住呢？麗姐今日心口條線長過生命線，有乜可能啊？屌你老母！麻麻地，都係披薩好食啲。披薩個意粉真係酸唔撚到，講真。我諗住見佢出，同埋佢都幾貴，佢唔平嘅佢呢兜嘢。披薩好平，披薩50-60蚊就食到啦，仲要幾好食。點解呢？麗姐迷之正式版終於出左啦，希望麗姐可以再玩下，一般人一起玩，好好玩下。我唔會再玩呢隻咯，戰地6啊！屌你玩到我頭暈啊！咩事呢？呢件唔係爆巴雀咩？唉，真係今日蝕本，蝕本盒。박민준 씨, 왜 전생에 빨라씨. 내가 잘해줄 수 있게 도와줘. 그런데 나는 널 因為啱啱去影 Checky 咯， 어떻게 했지? 唔啱 size， 唔係啊，啱啱好啊。呢件反而啱我着。真係現實露下波就可愛。麗姐搞咩？今日這道鬼舞馬6半，我無支持個財技風氣走歪。我決定播完那首歌之後就乜撚嘢鬼五馬六啊？想點啊？乜撚嘢係 Let Go Party？但佢啲肉咧係咁撚大嚿咯。
啲隱形區肉勁撚大嚿，都唔係肉碎嚟嘅。例根據正常嘅邏輯，睡衣係唔會喺波波位度剪個窿嘅，建議你退貨。我屌你啊！我想着藍色咁樣，因為안 가。 너 두고 淨 안 係支 가。 持麗姐個心口，我屌你！都係早騰100小奇點，麻麻地呢件真係。我想3000文币510件删返來鎖 BTW 買就月餅俾王子食。你又喂做咩個個都買月餅俾王仔食嘅？大王已經買2嚿俾佢咯喎，咩料啊？做乜撚嘢啊？你得罪人咩，王仔？你得罪好多人咩？坤仔轉死性啊？咩？你中意510咩？勁撚暈！要出去正式版。我覺得佢得意咯。佢係得意多過靚女咯。你覺得佢哋咁多100個入面邊件係最貴啊？越嚟越大，咩撚嘢越嚟越大？點解係 Jessica 嘅？唔計提簽名嗰件咧，黐線！我邊敢隆胸啊，大佬！夾出嚟啊！夾得好辛苦啊，大佬！不如你問下邊個最低？邊個最低？我已經估到係邊。我見有啲我都唔識嘅，佢真係唔識嘅喎。應該係 IG 嗰啲近排拍下片嗰啲咯，多流量嗰啲，但係我唔識佢咯，嗰啲可能冇咯，就係唔識咯，就係我唔識咯嗰啲咯，係咯，點解嘅？點解少咗71？啲人話有林峰會玩喎，屌唔知堅定流。肥腸我覺得有人會買嘅，哇！肥腸嗰啲。肥腸哥應該好臭喎，嗰啲肥仔衫一定係出晒汗，跑步跟住嗰啲汗味唔得喎，好臭一定。50號關門係男定女？邊個係50號啊？可唔可以 send 條 link 睇下嗰個人物表啊？今日陶琪好似都瀝瀝地咁樣，你哋有冇瀝瀝地啊？有冇歷歷在目啊？我想問下。冇啊！屌，點解我瀝瀝地嘅？呢個時候瀝瀝地就要用
VPN 啊，冇錯啦，就係要用我哋嘅 Surfshark VPN 啊。好難食喎，完全比唔上披薩哈嗰個，但係佢個肉咧好大嚿咯。唔得，茶記啲意粉係好難食噶。茶記啲意粉全部都係嗰啲粗意粉，跟住仲係浸到醬撚晒，好難食。哇！我哋呢度揾鄧月平，我覺得鄧月平好靚女㗎。鬼妹仔樣咯，跟住身材又好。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，係咁滴，滴撚到件衫都係一陣間。超大波。唔係喎，幾大唔知喎，34C 啊！佢啊講緊，Hi，Hello，晚上好，我是進不完。你好。關流馬車咩事呢？乜撚嘢？我後生啲啊！我同佢同年嘅喎。鄧月平，係佢唔係97咩？鄧月平係咯，屌你！我大過佢啊！仆街！多謝日月哥，咩話？日月哥，我今日追到咁樣得25蚊。唔係啊，唔似啊，好後生啊個樣。喂，日月哥，佢整容咩？佢本身個樣係點先？哇！佢咩真定假啊？我覺得佢係微整形咯，未去到佢本身個底都唔差。佢應該有整嘅，但係應該冇開刀啊嘛？我唔知，我唔識分啊。但係我覺得整得好睇就 OK 咯，佢整得幾好睇啊！邊個吸毒廣告啊？揾人播下得唔得啊？我路過佢啊，我同佢同年，但係我3月嘅，佢12月。唉，仆你個街就係30歲，點部署？唔通30歲都仲要繼續咁樣？唔通30歲都仲要繼續咁樣？多謝 Daddy。天啊！人哋播一播吸毒廣告。
咩想做？我唔知啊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我做呢個工作咧，都幾冇安全感咯。小麗33號冇得鬥氣，33號有邊個？屌我叫你 send 條 link 出嚟又唔肯 send。33號係邊個？我拎緊生果金都會繼續講多謝爹哋。其實我覺得而家香港真係仲要喺香港開鋪頭咩？而家鬥唔贏嘅喎，而家開珍珠奶茶鋪一定係比蜜雪冰城頂爛市喎。講真，你你9蚊一杯，你點同人哋冚啊，大佬？真係頂撚死你喎！佢嗰啲租金睇你租邊咯。如果你租葵港嗰啲，可能有啲幾萬蚊咁樣咯。但係如果你租地鋪嗰啲呢，10皮嘢走唔甩噶啦。哦，可唔可以 send 去 DC 嗰度呢？唔該。可唔可以 send 去 DC 個公海區嗰度呢？因為呢度 send 唔到 link 啊，唔好意思。我對上一次我去葵港，影完相去葵港，諗住行下好多，我諗1/3咯，1/3都收咗皮。YUU 有屌佢男朋友喺英國，同埋屌咧佢有 BNO， 我都冇 BNO， 我點去英國啊？想去都冇得去啦！我呢啲講真，唯一出路要移民去外國就係嫁俾鬼佬，得唔得啊？約爆係咪唔得啊？我做乜嘢呢？你唔係加拿大嘅咩？你變撚咗英國嘅點解？千祈唔好咁叫，我唔係一姐。千祈唔好咁嗌我，唔該。唔好啦，我咁講啫，我冇咁樣諗咯。好悶啊！我同陳小麗有傾咯，我話你唔覺得英國好撚悶咩？好撚悶喎！我話英國好撚悶喎，之後佢話吓，唔係啊，佢話我覺得英國好好啊。佢話佢覺得英國好好咯，我屌，跟住我話吓，好喺邊呢？之後佢就係話佢話佢哋有車就方便咯，周圍車出車入啊，跟住之後間屋又大，的確嘅，即係你可能喺外國住完，其實你喺外國住完嗰啲大屋呢，跟住你發現原來其實一個月租同香港係一模一樣啦，即係可能外國咁樣3間房，一個大平層咁樣3層樓，一個月都係講緊萬零蚊租，跟住你再睇香港，哇豆腐潤咁細，跟住都已經要萬零蚊租，都唔想翻嚟住啊啲人。唔單止悶，仲好霉，唔係喎，佢講到好多姿多彩嘅喎，佢個生活，佢講到係好好嘅喎，佢話又會好多香港人都喺英國啦，成日會撞到啲觀眾嘅喎。link 已經放咗喺 DC。吓，日月哥冇啦？喂？
33號係邊個啊？睇過啊，邊個嚟㗎？仆街，呢個邊個嚟㗎？邊個59號啊？我得咁上一頁嘅，冇得鬥氣啊！一定係買呢個，一定係買11號。一定係買11號啊！冇得鬥氣。 Yes yes yes。最抵係買佢，講真有味啊！佢件衫一定一係就買呢個。哇！勁多人買喎！你呢啲留言呢，係競標留言呢，係你要俾咗錢先可以喺度講嘢咯。咁多人買，哇哇勁多人買，仲有啲係買咗唔講嘢呢。我哋多謝芫茜人族訂32個月咩啊？咁起碼有人買先啦。必中你件衫，我會日日着。呢個呢？呢個咯，呢個你哋話好多人買，差唔多啫喎都係。50號係邊個啊？50號係男定女？呢個我有啲印象，我好似有睇過佢啲片㗎 IG views。呢個咯，呢個應該多人買喎，呢個好靚女喎。YB 多人買嘅呢個一定。有冇人買錢嘉樂啊？有喎。乜嘢啊？呢個應該得一個啊？呢個應該得一個啦，唔會。連單好似2萬都唔得，唔係真事啊嘛？佢幾多號啊？2萬都唔得？唔係，唔關事，啲留言可能啲人買咗唔留言都得嘅，唔留言都得㗎。
哦，佢有埋件衫嗰啲喎。其實上面有啲血跡，其實係咪已經收咗皮呢？點解你冇份？屌你老味問撚埋啲廢話，咁點解你冇份啊？你戇撚鳩嘅，個個人一定要有份㗎吓？屌你老味，點解啫？點解？點解播唔到你條片呢？點解呢？點解？咁樣都要破防？講事實啫喎，有乜點解啫？哦，言書都有跡㗎。難食啊個魚粉，睇過啊。不過佢幾叻女嘅。啊！我睇唔到幅相喎，幅相喺邊啊？有冇 cap 出嚟？我睇唔到啊！鄧月平咯。都貴㗎啦，哈哈，有乜咁好笑咧？哈哈，哇！竟然播呢首。Lava， 我件衫應該冇人買，我會自己買返我自己件衫咯，出500蚊。其實會想自己 keep 咯件衫。件衫會想自己 keep 返咯。講真，幾有紀念價值。點會掉啊 ？PDQ 嗰件我都未撚掉啦，講真。啱啱有個觀眾話5000蚊買 PDQ 嗰件，快啲買啊！唔該，求下你，快買！快啲買啊！撐唔撚住啊！屌！邊件咧？我唔食啊，好難食啊，好想嘔啊！
以前有人買你啲原味，你係咪？喂，大佬啊，梗係後悔，我而家好後悔咯！黐線，5000蚊條底褲啊！我買幾多條？我買幾條就買到死啊！咁鬼買？而家冇人買啦，而家個個都買底褲。話唔定啊，以前一開始買啊，我就可以直接買層樓啦。救命！有冇新聞睇呢？今日，但係其實買嚟有咩用呢？我唔係好明。我呢件衫都5嚿水啦，買5嚿，運費都蝕埋啊，大佬，唔好玩啦！2014年嗰陣個樣咁撚樣衰，點賣啊？個樣咁撚柒，點賣啊？中秋節放假，大家都過得好輕鬆。不過千祈唔好連戒心都放鬆埋啊，因為賊人會乘機犯案㗎。酒吧老闆陳先生中秋節當晚放咗個袋喺隔離食店，諗住返酒吧打點下就離開，點知放咗一陣就出事。片段所見，當時係7號凌晨3點06分，一個男子走去陳先生個袋隔離個位坐低，之後左望右望，望咗大約4分鐘之後，終於出手，將個袋攞走之後，隨即離開。以為個男人逃之夭夭，估唔到10幾分鐘之後，個男人再折返，將個袋擺返佢原先坐嘅位置，然後一邊打電話一邊睇下周圍環境就離開咗。當時其實個袋就擺咗喺出邊啦，咁你本人喺乜個袋附近呢？其實我就距離大概唔夠20米嘅啫，咁我就喺呢一間鋪頭入邊。咁因為本身我諗住走，但係我真係因為當日都比較忙，所以我就翻入嚟睇下啲夥計有冇啲嘢要幫手。咁但係因為呢間鋪頭嘅客人咧都非常之熱情嘅，咁所以變咗就係我喺度都逗留咗差唔多大概半個鐘，我先至離開咗。其實冇咩懷疑，因為個袋都係原封不動喺出邊。咁到我第2日7號嘅晚上8點鐘咧，我先至發現入邊損失咗大概價值11000嘅現金。陳生之後報警，不過佢都覺得賊人做法好奇怪，簡直嗰個人就好似一個亡命之徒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佢其實係完全係唔戴口罩，冇任何嘅易容，就直接係拎走咗我個袋，再拎翻入嚟。我唔知話係好有手尾定好有道義啦。咁佢都真係原封不動，所有嘢，甚至乎我入邊嘅電腦啊，都冇拎走到嘅，淨係拎走咗我銀包入邊嘅現金嘅啫。同埋得隔離鋪。但係呢條友都好撚癲喎，佢現金帶1萬蚊喎。據我所知咧，其實呢一個佢都係一個嘅慣犯啦，咁過往嘅 CCTV 其實都錄到大概係佢背脊唔係太清晰，但係身高同埋髮型咧都相似嘅，都一樣係有喺隔離鋪嗰度。冇得計㗎啦，唉！帶成皮嘢現金係乜撚嘢事啊？我銀包唔會超過300蚊啦，講真。我唔知咩事要帶成皮嘢，我唔知咩事要帶成皮嘢嘅現金咯，我銀包係唔會超過300蚊，我只能夠講。試當真亞康人都唔知做乜。而家有好多後生仔女都會喺網上面識朋友㗎，嗱唔使出街就可以面對面對話喎，但係網上面識朋友又係咪真係信得過呢？我哋收到一個12歲妹妹嘅報料，佢前幾日喺網上面認識咗一個自稱係同齡嘅女仔，佢應承咗對方視像通話嘅要求，估唔到就係噩夢嘅開始啊！
一開始佢話佢喺 IG 度 Lily？跟住再問我可唔可以做真係蠢，朋友啊，大家都係叫佢想 Lily，揾咁鬼人傾下蠢。偈，無啦啦話可唔可以轉 TG 傾下，跟住佢好驚我係男扮女，然之後佢就問我可唔可以打視像確認我唔係男仔，確認下會好啲，開 cam 1分鐘都唔使。你今日有咩做啊？不如我哋喺呢度開 cam 睇下樣先。淨係影咗我個頭，跟住我就即刻 cut 咗線啦。跟住佢就話可唔可以再打多次我啲卡？佢打多次，佢再用視像打俾我。佢冇講嘢，我見到佢，但係佢同佢 IG 嗰個樣完全唔一樣。佢係嗰啲戴眼鏡，然之後好似16、17歲咁，但係佢又話佢係14歲。係男仔定女仔啊？女仔。對方確認事主係女仔之後，話風一轉，開始講黃色話題。傾偈嗰陣，佢仲係咁講埋一啲即係講埋一啲有啲關於性騷擾嘅嘢。佢係咁問我咩有慾望點樣解決，跟住我就叫佢唔好再傾呢個話題。我都唔係好明佢講緊啲咩，跟住佢就無啦啦又話叫我幫佢忙。佢話平時有做兼職直播，呢排冇咩人氣，想我幫佢點個關注。跟住佢發咗條 link 俾我，叫我撳入去，跟住我冇撳入去，我驚入邊有一啲病毒會入侵我果然手機。 Lily 都係醒目啊！對方見事主唔肯下載軟件，即刻反面威脅事主。我就唔肯整啦，跟住佢就整咗嗰條片，整咗嗰條接播落去嗰條片。佢係將我同佢打視像錄低咗我個樣，跟住佢再接播咗一條即係女仔生殖器官嗰條片，接播咗喺後邊，跟住佢就假裝係我，但係嗰個完全唔係我。我最擔心係佢周圍發，跟住發到落，即係發晒俾我而家嗰啲朋友。即係佢如果發咗俾好多朋友，我好驚，如果逐個解釋，佢哋唔會信係，即係唔會信係唔係我。對方勒索佢1萬蚊 ，Lily 同佢討價還價，由1萬減到5000，再減到2000。Lily 用拖字訣，騙徒見佢久久唔回覆，於是就惱羞成怒，將 Lily 嘅合成裸體片傳播開去，公諸於世。佢已經發咗落 IG 上面嘅 reels， 我唔覆佢，佢就係咁打電話俾我，然之後佢就發咗喺一啲群組入邊 send 埋俾 IG 入邊嘅好友。睇翻騙徒俾 Lily 嘅2個選擇，如果唔想俾錢下載軟件，就真係會了事。其實係陷阱嚟㗎，騙徒提供嘅連結可能係釣魚網站或者病毒，即係2條路都冇得揀，最終嘅目的都係呃錢啊！於是事主向家人求助，打算報警。我最想佢停止再威不過脅我， Lily 都幾醒目喎，冇下載又冇俾錢。為咗揭穿騙徒嘅真面目，我哋喺網上面主動結識騙徒，對方果然有回應，不過就要求轉平台傾偈，死都唔肯直接對話，最後直情拒絕溝通。我回來以後仲敢唔敢上網了。識朋友啊？唔敢，我驚再俾人呃。騙案接二連三，之前我哋報道過小妹妹喺社交邊個 Lily 會下載呢？真係好尷尬，但係你放心啦，如果真係要去呃人嘢嘅話，都唔會呃你咁呃你呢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好緊張。人哋今日係冇得睇台。作為一個騙子，竟然咁唔專業，又的確係嘅。你笑下啦，你咁樣我好尷尬。近日網上流傳有一位中年男子當街當巷喺地鐵站度呃人。事主喺美孚地鐵站，原本同朋友傾緊電話，講緊小女心事，心情都唔太好噶啦。咁點知呢個中年男人呢，無端端行過去問佢可唔可以借錢俾佢。我而家一定個會再借中年男咯。子話佢喺天水圍過嚟，跟住就發現條鎖匙咧漏咗喺東涌，要即刻翻去拎翻。但係佢又冇錢，電話又冇電。
佢仲話自己喺條街度係咁俾人問候，搞到自己處境咧好似好慘又好可憐咁，真係好需要人幫啊！大佬，你成手都係銀紙，又戴晒耳筒，好難覺得你可憐喎。我仲要講翻過嚟，你可唔可以預多我70幾蚊俾我翻過嚟啊？唔該。我冇錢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你陣間你你答咗啦 ，OK？唔該，你笑下啦，你咁樣我好尷尬。事主話個腦都一片空白，產生同病相憐嘅錯覺，一時心軟呢就借咗370蚊俾佢。咁點知事主試下打返騙徒留低嘅電話，原來係假電話嚟㗎，先至驚覺自己成為騙局嘅受害者，仲話自己全日嘅 part time 錢就咁俾佢呃咗。今鋪真係，只要你唔尷尬，尷尬嘅就係人哋。咁個鋪一出啦，一眾網民都好同情女事主嘅遭遇。阿妹你太好人啦，基本上我見到依類人一律唔會俾錢，有需要就同佢講報警幫你啦，真係呃錢都會走人，留低嗰啲呢都係有需要嘅人士啊。下次遇到人唔見鎖匙唔見錢，問你借錢，記住幫佢報警，好好保護自己啊！樓主太善良，未知咩叫做世途險惡。不過咧，喺留言區裏邊，竟然發現有唔少網民曾經被同一個騙徒呃錢嘅理由咧，亦都大致相若。我上次都喺美孚俾佢呃咗300蚊，我見唔係好多錢，同埋佢好似好急咁，又係咁話好尷尬，要企埋一邊講，咁我就俾咗啦。但最後發現電話號碼係假㗎，身份證號碼同埋鋪頭地址都係假，佢專呃小妹妹，大家要小心啲啊！就係佢啊！7月17號，我俾佢呃咗550蚊。佢話佢要大埔去愉景灣來回，然後我俾咗錢佢，睇住佢上的士走咗啊！事主最後都喺 IG 出 po， 話已經報警備案，希望唔好再有下一位受害者出現，亦都話希望可以將犯人緝拿歸案。其實遇到條街突然間有，即係佢借錢係影低佢個樣啊！好奇怪喎，即係嗰條友咁樣一行過嚟問佢借錢，佢咁樣影低佢啊！有人問你借錢，最好嘅解決方法就係其實佢個格仔不如冇撚打啦。其實遇到條街突然間有人問你借錢，最好嘅解決方法你個格仔打咗，你個格仔打咗好似冇打咁樣，你打嚟做乜鬼啊？真係，屌你打咗等於冇打，打咗隔離，因為方法就係帶佢去揾職員求助。咁如果冇職員嘅話，最好呢就都係咁 show 佢個樣出嚟，好啦，好笑啊！個格仔冇人講嘅，好啦，好笑喎！盡快離開現場為上，係咁露晒個樣出嚟，身變傷心啦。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又但係其實打嚟做咩？點睇呢件事呢？歡迎留言講下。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。我即係咧，唔係咯，我成日都唔明佢呢啲訪問咧，即係成日會將嗰啲衰人打格仔，但係將嗰啲好人咧，隔離嗰啲樣咧，即係唔關事嗰啲樣就露晒出嚟。其實唔係應該調翻轉咩？唔係應該嗰啲路人要打格仔，個衰人個樣要出嚟咩？唔係應該調翻轉咩？仆街，佢呢個打咗等於冇打。是的，是吓？城之愛你 send 出嚟嗰張相係邊個嚟㗎？喂，做咩？你啲片全部唔撚播得嘅，師兄？平時放大頭嗰啲係好人定係衰人？係正義嘅人，我為正義而戰。有。
一次，我嗰陣又係好細個，但我唔我係嗰陣翻大陸，因為我每年新年咧我都要翻福建探我阿婆嘅，咁我就一個人搭到去羅湖站，再由羅湖去呢個深圳北站，跟住我去到深圳北站再轉車翻福建啊，總之成個流程好撚耐。嗰陣交通冇咁方便噶嘛，跟住我嗰陣咧就係去到深圳北站嗰陣咧，準備買飛去福建啦。然之後有個女人孭撚住個書包，女人嚟，應該40歲到啦，跟住走過嚟同我講話咩自己好慘，而家身上1蚊都冇，跟住話咩問我借錢，佢要翻北京，佢話佢要買機票翻北京，佢話佢爭啲錢咁樣。嗰陣好似15、16歲啦，唔記得，好細個。跟住之後佢係，其實我一開始都唔想借俾佢。跟住你知唔知佢點撚樣啊？佢狂跟住我咯，佢狂追住我咯。我跑咧，佢都跟住跑。我話：哇，你唔好跟住我啦，咁樣我冇錢啊！我話佢狂跟住我，狂叫住我咯，勁撚恐怖咯。跟住我勁驚咯，跟住我就求其俾咗一嚿水佢，佢就走咗咯。跟住我之後我就冇再借過。